欢迎收睇《东张西望》。今日嘅确诊个案咧就超过32,000宗啊，而当中接近20,000宗咧系嚟自快测平台嘅。政府今日就公布啊，就话如果康复者咧之前已经打咗2针嘅话，就未必再需要打第3针啦。咁因為咧，佢如果感染過之後咧，身體會產生一定程度嘅免疫力啦，咁就可以打到佢啲病毒咯噃。喂，但係可能你會問啊，之前嘅新冠病毒如果中招之後啦，一段時間內咧會產生抗體啊，但係呢只 Omicron 咧暫時都未有研究肯定中招之後咧會有抗體，並且中完之後有機會再中嘅噃。係啊，專家都話中完再中咧個症狀都未必會輕啲嘅喎，咁唔打第3針，身體又夠唔夠保護咧？應該都要多啲嘅證據先可以證明到，釋除大家嘅疑慮啦。疫情横行，今日公布确诊数字又是30,000多宗左右，连续几日确诊都是这个数字来来回回。政府为了减低感染率，隔离设施已经频频兴建，但是人手不足，以致没办法达到最高效率。不知道是否因为这个原因，当局在前日修订确诊公务员复工准则。如果一个患者他去到第六、第七日那个快速检测呢都是阴性的话呢，即是表示他身体里面那个病毒载量呢是已经是很低了，对于其他人产生个传播风险呢是极低的。那我们都需要在社会上面即是维持社会的运作呢，那所以在风险评估之下呢，即是这些的康复者呢是可以即是过回正常生活回工的。換句話說，打了針的公務員感染之後，第六、七日做快速檢測陰性，直至第八日核酸檢測發現陽性，都可以照常上班。今天在一些採樣站，有不少打工仔就專程為了取得核酸證明而來採樣。好翻啦，料咗有幾日都係陰性，咁而家再嚟個料，即係證實係咪真係陰性咯？明白嘅，你需唔需要陰性證明才可以翻到工啊？要噶。公司要求嘅係咪啊？係啊，復陽你要證明佢係咪可以冇感染先，佢叫可以俾佢翻咯。如果你有你復陽，你有個指數，如果係高有感染嘅話，咁咪一號咁爆落去咯。正常啊。點解嘅？咩叫？你 check 到係兩次陰性啦，點解仲要困住人喺屋企啫？咁你明明核酸係陽性啊嘛，係咪？你話個機會傳染好微，如果我作為同事，我都會好擔心咯。係咪啊？我覺得真係你翻工呢樣嘢，你唔爭在俾一樣人唞多幾日先啦，大佬。明明係核酸係陽喎，呢個係極大的疑問，我都不知道為何政府這樣做。相信大家覺得最困惑的是快速檢測是陰性，核酸檢測竟然出現陽性，一陰一陽，大家都會相信陽性多一點。問題是這個復陽構不構成傳染的風險呢？譬如他驗到他是陽性，而他的 CT 值是大過30的話，其實有兩個可能性。第一，他可能的病毒量是非常低，仍然是存在的，但是它的傳播能力或者傳染性很低。第二個可能性呢，可能個病毒已經死了，現在它是用這個核酸驗，可能驗到屍骸。但是問題究竟是屬於哪一樣呢？其實呢真的市民未必知道。究竟有沒有研究或者文獻可以證實到 CT 值高的病患它不會將這個病毒傳染給其他人呢？我想相信呢，即永遠都是講一個相對性的，絕對嗰個傳染嗰個機會咧，一定唔會話係零嘅。睇翻國內咧，其實佢哋真係俾一個即係患者可以出翻個社區咧，佢哋的而且確係要個核酸咧係陰性咧，然後先至俾佢出翻社區。所以復陽而且伴隨住有病徵嘅話，最好都係留喺屋企休息。即使冇病徵，為咗安全起見，都要提高警惕。今次當局帶頭准許復陽員工復工，咁私人市場嘅老闆又會唔會仿效呢？有市民向我哋報料，話佢係3月1日確診，9日已經好翻，當時佢做快速測試結果係陰性，不過核酸復檢係陽性，就令到佢好困惑啦。到咗9日咧，我就用快速檢測就出現陰性啦。咁我以為冇事啦，結果啊走咗去做核酸檢測。點知咧就係10日出咗個報告，就話我係初步陽性，就要向衛生署情報。咁我唯有照情報啦。咁啊，結果我而家要入咗嚟隔離啦。佢叫做復陽啊，就因為我做咗核酸咧，就一定要隔離啦。
咁你有冇同佢哋講過話，其實你之前做快速檢測，其實九號嘅時候都係陰性㗎啦。咁但係而家你話核酸做咗係陽性，其實只係復陽嚟嘅啫，唔需要去隔離嘅。你有冇要求過咧？有啊，但係佢一定要我入嚟啊嘛。起碼咩？我都對公司覺得唔好意思啦。咁啊，即係阻住咗佢嗰啲工作進度啊嘛。希望個政策清晰啲啦。如果唔係咧，就只有做死嗰啲前線咯。需唔需要入嚟隔離都已經多咗個 case 處理啦，係咪先？嗯哼。佢又要揾專車送我入嚟。嗯哼。即係你認為，既然佢哋覺得復陽即係病毒量低，可以繼續翻工嘅，就應該留翻俾真正需要用嘅人，或者真正需要隔離嘅人先入去隔離中心，係咪啊？是啊，如果不是已经我已经嘥了个单位了，是不是？残留我真的有病毒啦，有病毒我真的不回得工啦，是啦，这样咯。病毒量低你觉得都有风险定点呢？咁即是你身体都有病毒啦，这样咯。我觉得就都不应该回咯。公司如果是 OK 的，咁我们都会照回的，咁但是我们现时公司就未跟这个指引的。是啦，咁都是需要去做政府的一些检测，变咗是陰性先至可以再翻翻工嘅，唔去翻工咁變咗政府每個月都照出，譬如100,000一個月，咁佢喺屋企坐幾個月都係攞100,000一個月，咁啲嘢邊個做啊？咁就會堵塞噶嘛，啱唔啱啊？除了有新的復工指引之外，政府給確診者的物資包明天起都會加料噃。嗱，睇個裏面啦，首先就有退燒止痛藥，咁你就唔需要去藥房搶救啊。另外咧就有血氧儀，血氧儀咧就係 check 下血液嘅含氧量嘅。嗱，血氧儀有咩好呢？醫生話就可以提供一個客觀嘅指標啊，特別係俾一啲唔識得表達自己唔舒服嘅小朋友啊或者長者咧係好嘅。不過咧，亦有專家話，除非你係長期病患者，否則咧就唔需要長期咧 check 住你嘅血氧量嘅。嗱，越嚟越多物資嘅好啊，但係會有效地咧交到去受助者手中，呢個先係重中之重啊！今日我哋又要去派送物資俾有需要嘅街坊啦 ，Danny， 你咁大隻幫手啦！冇問題，唔大隻都幫啊！東張西望送暖行動收到好多熱心人士捐贈物資，包括名門何超儀送出一批快速檢測包。尋日我哋集合各方捐贈物資，最後一次出動送暖。呢次去到深水埗派送物資，舊式唐樓冇電梯。Danny 夠大隻，我就好捱得，行多幾轉都頂得住。得唔得啊？出嚟。OK。掂唔掂啊 ，Danny？ 真係有啲重，第五轉啦。不過幫人，辛苦啲都唔緊要。今日要派嘅物資就喺曬呢度啦，施姑娘，麻煩你幫我哋派俾有需要嘅街坊啦。好啊，好啊，多謝曬大家。係啊，我哋呢度咧就有唔同嘅檢測包啦，跟住仲有好多嘅抗疫物資包啦，即係入面咧有健康湯包啦，有啲消毒嘅用品啦，有啲毛巾啊、口罩啊，即係希望即係可以幫到啲有需要嘅朋友啦。而咧好多居民都好需要檢測包啊，同埋又需要一啲即係日常嗰啲清潔啊，佢哋都好緊張，即係有好多我哋都好多人確診啊。咁如果有啲健康湯包俾佢哋，即係可以補下都好啊。仲有上樓之外，我哋亦都有喺街上派發快速檢測包，希望可以幫到更多有需要人士。Hello， 好啊，多謝曬咁早半晚啊，攞人家。係啊，嗱，呢度有啲物資，即係入面有啲消毒嘅噴霧啊，跟住有啲檢測包，即係如果你唔舒服，可能撩下個鼻咁睇。我成日撩，我日日的檢測。咁啊啱啦，入面有好多。仲有啲湯包㗎，幫你哋補下身體。哦，咁啊，多謝曬咯，多謝曬你哋辛苦啦。唔辛苦，唔辛苦。身體健康。繼續行樓梯，我哋直接上樓派發物資，盡量照顧唔方便外出嘅長者。東張西望，愛心送暖行動完成最後一次任務啦！係啊，今日我哋嚟到深水埗區啦。其實之前我都有派過幾次物資嘅，但今日嚟到深水埗區，其實印象好深刻，因為係第一次我哋真係要落手去搬啲物資上樓，即係出嘅汗水係好值得。因為有好多街坊啦，特別係深水埗區嘅朋友係好需要我哋幫助啦。好多街坊都好踴躍同我哋講翻收到嘅物資真係幫到手。另外都好關心我，其實弱質纖纖究竟搬唔搬到嘢咧？雖然係有少少辛苦，但係可以幫到大家，絕對係值得嘅。係啊，即係希望今次我哋成個行動啦，即係幫到大家。
翻嚟第二節嘅東張西望，今日有網民咧就喺社交平台嗰度上載咗呢條片啊！片中所見咧，有隻孔雀喺元朗大棠一個郊外地方嘅馬路中心，孔雀開屏啊！睇過去塊屏大唔大？咦，唔差喎，幾大幾靚啊！嗱，有人咧就估計佢應該可能係吸引到異性，但肯定咧就吸引到啲路過行山人士啊，影相啊、拍片啊、打卡。但係記住注意安全啊！嗱，其實喺一月底咧已經有人喺元朗大棠谷嗰度見過孔雀開屏㗎啦。咁喺二月嘅時候咧，亦都喺大帽山見過喎。而今日啊，亦都喺大帽山嘅行山路線咧，有人再偶遇呢個孔雀嘅。其實講到孔雀開屏咧，我係諗起你嘅歐生。唔係話喂。孔雀開屏咧，呢個美魚咧唔係贏價遇到嘅，即係翻查資料啊。白姐姐應該曾經形容嗰個坡，但係我係勾嘅。成日都話抗疫疲勞，講下笑啫。不過有啲嘢就真係唔可以講笑啦。疫情重創經濟，上年世銀已經預計新冠疫情將會導致全球1億人陷入貧窮。香港咧唔使多講啦，自從第五波疫情爆發，唔少餐廳、戲院、美容院相繼結業，好多人連工都冇埋。住喺劏房嘅低收入人士絕對首當其衝，唔只要承受好大嘅經濟壓力，惡劣嘅居住環境更加令佢哋提心吊膽。佢哋嗌我走，佢哋同我講行出呢個門口，你唔可以翻嚟啦，你冇翻嚟啦。病毒橫行，人與人嘅接觸絕對係傳播關鍵。住喺劏房或者板間房嘅人，同其他住客尚且有一板之隔，但床位户咧，十幾人困喺同一屋檐下。你同我就只得一张床嘅距离，风险可以有几大？粗略估计，现时全港大约有超过100间床位寓所，里面客厅、房间放满几张到十几张碌架床，租客各占一格床位，大家共用厨厕、饭台同活动空间。好似朱女士咁，就以2100元月租深水埗一个床位，同十一个陌生男女同住一室，莫讲话冇私隐，疫情下感染风险亦大大增加。都係覺得自己翻到屋企啦嘛，雖然嗰間房呢邊好多人唔係親人嚟嘅，翻到屋企咯，都要輕鬆一下，放鬆一下咯。我要戴口罩，但我哋食飯其實一係同一張台食飯嘅嘛，但大家都會講嘢，都會傾偈嘅嘛。咁係咪話會怕其他人會歧視啊？如果有病都唔敢出聲㗎？係啊，有病咧係唔夠膽出聲。哎呀！你一出聲即刻就要嗌你走啦嘛！日日心驚膽戰，但好唔好彩，佢二月中真係中招。當時快速檢測呈陽性，都未知可以點做，其他床位户已經出聲趕佢走。病咗一週就唔俾你住嘛，佢哋嗌我你行呢個門出，你就冇翻嚟咯。但一出佢咧，都唔知邊度揾地方住，話只係嗰晚風要大雨要大，極度無助。佢谂住去公立医院睇急症，希望入院留医，咁就有个容身之所。点知连医院都唔收佢。医院急诊室哇，大家都知啦，睇医生等好耐好耐，佢哋要同我讲你呢个冇发烧，前座足唔系几犀利嘅，我哋唔睇嘅。打嗰个政府专门睇呢个症嘅嗰个门诊嘛，但系我打电话都打唔通，差啲要带病露宿街头。好彩朱女士最终得到工作嘅护老院宿舍暂时收留。第二日佢再去另一间医院求诊，一样话唔睇佢，唯有自己买药食。之后辗转先揾到一间宾馆落脚，租金连埋按金要成8000元，对佢嚟讲简直雪上加霜。我几想政府会去理我一下，帮我拉到隔离啊，又帮我点啊，根本就冇人理我嘛。政府隔离系咪首先就要得住咯？冇人理我，我好凄凉嘅。床位户中招，无处容身，令人心酸。其他劏房户其实都唔好得去边，狭小空间，家人互相感染，避无可避，居住环境亦比想象中恶劣。做开清洁工嘅殷女士同老公住喺呢个百尺唔够嘅劏房近6年，每日上落楼梯都系有苦自己知。啲垃圾咧，啲人咧周围掉噶，晚黑咧见得到有老鼠有曱甴噶，
即係嗰啲垃圾咧，滿曬嘅，好多蚊子㗎，相當環境惡劣。呢日我哋跟社工 Esther 去到深水埗一啲㓥房林立嘅舊樓睇過，一路行上去，發現地下有唔少垃圾同埋用過嘅口罩，每層轉角仲誇張到堆起座垃圾山，陣陣酸酸臭味仲不停攻到埋嚟。其實全香港咧有好多呢一種類型嘅唐樓 M 大廈，意思咧就係佢係冇業主立案法團啦，亦都冇一啲管理公司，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呢度大廈咧其實都係好依靠啲居民自己自律啦。咁如果你唔自律咧，將啲垃圾掟去附近垃圾站嘅話咧，其實就會好似呢度咁積存咗好多垃圾。咁其實呢啲舊樓咧有好多㓥房喺度，講緊係即係你一户可能㓥四五伙咧，其實啲街居垃圾係好多，同埋你見到其實係佢哋會有啲口罩啦，咁同埋呢一棟大廈咧過去14日曾經有人確診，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啲居民出出入入咧已經有好大嘅感染風險。頭先見到地下咧，其實啲街坊都係抌咗喺大廈外面，咁其實對附近行過嘅行人嚟講都有好大嘅風險。但係幾耐冇清過呢啲垃圾？其實就應該係上個月嘅月底開始咧，佢就請唔起清潔工，咁同埋疫症期間咧，清潔工嘅價錢就即係貴咗好多啦。咁佢哋呢度就冇管理公司嗰啲嘅，咁就唯有可能啲住户自己夾錢啦，咁夾到真係唔夠錢俾啦，咁就唯有冇請清潔啦，咁就堆堆曬啲垃圾喺度咯。所以住喺度嘅街坊其實都好擔心啊，但係佢又冇辦法話幫隔離鄰舍清理，因為始終佢唔知道嗰個人係咪確診者，咁就唯有行過嘅時候就快快脆脆咁樣過咗去咯。咁其實佢哋自己都好擔心。不止咁，有啲劏房仲要廚廁合一，沖個廁所隨時污染旁邊嘅食物；有啲就共用廚廁，風險一樣極大。好多板間房同埋牀位咧，都係十幾二十人咧就共用一個廚房或者廁所嘅。咁有啲甚至係可能冇廚房啦，咁佢哋可能就會喺自己個房門口嗰度煮嘢食。咁但係好多時候咧，佢哋個房門其實可能好近住嗰個共用嘅洗手間嘅。咁你都唔會知道咧，其他嘅即係牀位嘅居民會唔會係有確診嘅情況出現啦？咁其實你咁近住洗手間煮嘢食咧，個衞生狀況係即係好差。你唔知道隔離鄰舍有冇感染，你其實只不過喺屋企食個飯啫，其實你都可能會惹到。面对恶劣的居住环境，劏房户无能为力，唯一可以做的就是买多些防疫和消毒用品自救。如果万一中埋招，还要周围扑成药，这些额外开支对于同时失业的劏房户来讲，绝对惨上加惨。一定负担大啦，咁交租就争住佢先咯，上个月都冇交租嘅，唯有挨下咯，挨住先咯，等好翻啊，再揾啲嘢做下，辛苦啊，压力好大，谂住都瞓到唔着。不止開支大，尹女士覺得疫情之下，基層市民直頭被政府遺忘了咁，佢哋努力配合，但得不到任何支援。好似佢孫女最先病發，足足等咗廿幾個鐘先在醫院攞到退燒藥，之後輪到自己，但打曬所有政府熱線都打不通。咁都冇辦法噶，冇人知道我哋咁啊，唯有食飯啦、買餸都要買噶啦，係咪啊？唯有嗌我先生落街去買咯，買咗翻嚟咯，呢啲靠自己自救咯，冇辦法。2020年，政府推出一筆過5000元恩恤津貼俾確診患者，不過恩女士就已經打定輸數。我哋又好似冇資格喎，我係中咗，但係咧政府又唔知嘅，我自己自查嘅，係咪？咁咧你想打電話去邊度都冇門嘅，咁啊我哋係屬於無名嘅，唔好話講過5000元嘅津貼。當時發病嗰時諗住，如果要政府咁樣救我哋，送我哋俾我哋嗰個地方去隔離。即係有人嚟睇住我哋，救到我哋，即係我哋命大。即係如果命唔大，死都冇人知。確診人士咧，一定要入住咗醫院，先至可以申請到咧嗰個5000元嘅恩恤金嘅。咁但係因為第呢一波疫情咧，實在太犀利啦，好多都 call 唔到車去醫院，醫院亦都冇收證，隔離設施亦都冇收佢入去。咁其實基本上咧，佢就唔符合呢一個恩恤金嘅定義。係啦，好多係居家即係好翻嘅街坊咧，甚至連一張病假紙都拎唔到。疫情下，就算保得住份工，翻工都会随时中招。不过为生计，好多劏房户，包括做屋苑保安员嘅叶小姐，都话冇得拣，唯有顶硬上。因为我哋食饭啊，同埋换衫啊，即系有女嘅，有20几30个都喺嗰个密闭个空间嗰度食饭换衫嘅。咁佢嗰个密封间冇窗啊，同埋咧，其实原先就有部先锋机，但先锋机又坏咗好耐啦，一路都冇整。咁就因為我哋而家咧有成差唔多一半嘅女職員咧都確診咗啦，所以我哋一日翻工都好驚咯，我驚住唔知幾時又輪到自己確診啦。但係你唔做又唔得，唔知道你有冇飯食嘅，因為你手停就口停啊嘛。經濟壓力係咪都好大咧？係。
係啊，好大壓力啊！公司有冇提供啲火酒啊？嗰啲咯，口罩嗰啲都係普通嘅口罩。咁我哋自己要買啲火酒，食飯前都攞啲火酒噴下佢先咯。而家生活壓力真係好大，即係今日唔知聽日事咁咯。咁其實嗰啲防疫抗疫基金啊，嗰啲又幫唔幫到呢啲劏房户啊？頭先都有提話有個10,000元嘅失業救濟金咯。咁但係我哋好多街坊咧，其實就唔係失業，佢只不過係病咗，就放無薪假。咁到佢一陰性嘅時候咧，其實佢好快就會即係再翻翻工啦。咁又似乎又唔符合政府話要失業咗1個月嘅定義。現時全港有接近23萬人住喺劏房，呢啲個案絕對只係冰山一角，疫情仲喺高位橫行。他们每日都活在水深火热，政府在忙于抗疫的同时，是不是又可以给予劏房户多一些支援呢？疫情之下，有人问星期日到底姐姐去哪儿，在家定出街呢？嗱，今日西贡区议员方国山就在将军澳一个后生位置拍到疑似是工人姐姐就郊外聚集，有些并非两人一组，甚至有些还扎埋营添噶，亦都有3-5成群兼且除低口罩，令人担心有播毒的风险。事后亦都有人怀疑有人将垃圾就丢位后生嘅。嗱，公道啲讲句，我都见过一些工人姐姐咧，好乖，在公园遵守2人限聚、戴口罩同埋唔食嘢噶。其实唔好话工人姐姐，疫情之下大家都要自律啦。好啦，时间差唔多啦，听日。同樣時間同一個位置，我哋兩個將會喺度同大家繼續見面。拜拜。拜。